聽係咩咧？即係飲食業咧，其實有一班咧就俾呢啲咁嘅金毛仔咧就包庇住嘅。咁咧，所以咧佢哋有一班咁嘅友咧就定期幫佢宣傳。如果你一講少少飲食業嘅不是，或者講中咗佢嗰間 support 嘅不是咧，哇你就死啦！佢就即刻會做嘢，會做嘢就踩你，污蔑你消滅你。如果消滅唔到你咧，就開始揾公底佬嚇你跟住做好多嘢，要令你就係點啊？佢手頭上嗰啲黑食肆咧，一定要全部中意，唔中意咧就係異軍特者就係一啲咧就係一啲咩啊？就係異類就係一啲反叛者，馬來西亞不忠心的人咁樣。你哋馬來西亞玩乜嘢啊？全部玩民族情緒嘅，依家度係咪先咁講？外國跟住俾人哋欺凌咁樣，即係入咗一間學校咁樣啦，跟住咧俾一班鬼佬咧，跟住話欺凌你，你呢啲都唔係我金頭髮嘅咁樣。其實依家好似咧，即係當然有啲食肆係正規㗎啦，好似四季酒店嗰啲唔通唔係正規咩？即係仲有好多正規嘅餐廳當然做緊啦，我唔係講曬馬來西亞飲食業啦，但係有一群好似係行歪路，全部要圍，同埋有一班博主喺面度做保護，交保護費咁樣揾佢宣傳，跟住咧佢就會喺網絡同埋頻道同埋所有地方咧保護呢家餐廳不受所有污言或者係不利嘅説話所動，佢就負責接收保護費咁咧，保護呢家餐廳咧就一定要係好嘅 good 嘅，網上面從來冇唔好嘅説話，一有咧就係。所有咧佢就會即刻做嘢咁樣。喂，我想問下，我哋呢啲係獨立人士嚟㗎，我哋全部講真説話，眼見乜講乜，做乜感受乜，條毛俾風吹到係東南西北風啱啱衝到我條毛，就係東南西北風，唔會特登講西風，係咪先咁講啱唔啱啊？我哋係咁獨立者嚟㗎，唔會好似你咁為咗個廣告去做呢啲咧，好似咧收保護費咁幫啲餐廳去做嘢嗰啲人，係咪先？我哋係為咗咁樣去做人同埋做事。係咪先？我哋過嚟分享我哋馬來西亞生活所見到嘅一切所見所聞，同埋我哋其他國家。